我覺得咧品格英雄非常有意義啦，而且我覺得咧，除咗係啱小朋友睇之外，亦都好啱大人睇，因為最尾有個重點就係其實家長啦就係各位小朋友嘅鏡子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應該以身作則，無論咧喺小朋友喺翻學嘅時候咧喺屋企咧都可以有一個正面嘅榜樣，去成為一個更加有品格、更加開心嘅一個成長嘅小朋友咯，呢個我係一個最大嘅感受，多謝。